嗱，成個呢個施政報告咧，第一個咧就係、呢個其實就唔算係施政報告嘅，因為施政報告咧講緊有 time frame 嘅，即係講緊一年時間，你想實現啲咩嘅一個咧就是、行政工作。咁咧就係因為咧施政報告本身咧就係話俾市民聽，究竟咧我嚟緊會做啲乜嘢，亦都同時間話俾自己同事聽，就係、我應承咗市民乜嘢 ，therefore 咧你需要咧就係喺呢方面咧就係、配合，咁令到咧市民咧可以獲得呢一方面期待。咁咧呢一個咧就係、因為有年期嘅，每一年做一次施政報告喺香港，咁即係話施政報告理論上咧就喺未來一年嘅工作咧應該好具細無遺咁咧，就應該好清晰咁表達俾大家嘅。咁嗱喺其他嘅政策局咧，其實老生常談咗咧，就係、講嚟講去都講三幅皮啦。咁而講緊咧規劃、地政、房屋依三方面啦，咁似乎咧就有咗一個咧就比較係宏觀啲、遙遠啲，或者咧就係可以甚至係天上人間啲嘅一個咧就係、規劃。個規劃咧其實就唔係林鄭做嘅，亦都唔應該咧就 merit 俾林鄭嘅，即係唔係林鄭咧去領功嘅。因為依一個本身依一個規劃咧，其實係2030加香港遠景、香港遠景嘅規劃嚟嘅。依、這個咧就係、香港一直咧就係、其實嘅政府一直有做嘅。咁咧就喺2007年啦，2017年咧就不斷咧就每十年做一次咧就 review。咁即係話嚟緊嗰次係2027，咁但係而家今次林鄭嗰個內容咧 ，exactly 咧就係抄2017年嗰個香港遠景2030加嘅版本嚟嘅。咁咧就係同2020年同2030咧，即係話2007年做嗰2030有啲似嘅，因為2017年做嗰個咧2030加咧。其實喺2007年嗰2030個版本度咧研發出嚟嘅，咁個問題嚟啦，咁咧就係問政呢個本身咧，佢又講得好宏觀、好遙遠嘅一個咧願景，咁但係願景點樣實現咧？佢冇講過，個願景咧先後次序，究竟咧就係900,000嘅單位喺邊度攞出嚟，同埋咧會咧就喺邊度攞先咧，佢亦都冇講。咁跟住咧，佢喺星島度咧，佢又再咧就係、補救啦，咁就係話咧未來十幾萬單位將供應嘅，而供應地方咧就係、大部分可能亦就一超咗一半咧，就嚟自咧就係羅湖同埋咧呢個係羅湖區啦嚇，咁咧就係羅湖區咧就會有70,000+就係6個太古城。嗱，依一啲咁嘅後補嘅資料咧，所以反映就係林鄭月娥當時根本咧就未做好功課嘅，咁咧自己交出嚟先。咁但係同一時間啦，佢依個功課之後咧，其實就輪到陳茂波根據佢一個財政根據佢一個咧就施政報告咧做個陳茂波應該做嘅財政預算案。嗱，財政預算案咧難做啦，因為咧而家今次嘅施政報告咧係講到咁天花龍鳳，講到咁遙遠。咁究竟陳茂波喺嚟緊呢一年要預幾多錢俾林鄭月娥去實現佢呢個夢想咧？或者個夢想究竟係個時間表、路線圖咧？究竟未來一年要做啲乜嘢咧？陳茂波係完全唔掌握嘅。咁變咗陳茂波究竟擺幾多錢落去都係問題。嗱，就算陳茂波點樣擺都好，佢都點都要擺啲錢落去。嗱，結果咧就是、本身已經知道嘅赤字預算啦，已經預咗咧。嚟緊嗰屆咧會有500億元嘅赤字預算嘅，咁咧林鄭月娥今次再擺多啲規劃落去咧，咁你點都要使多啲錢，收入就唔會增加嘅。咁 therefore 咧，阿陳茂波好可能咧被逼咧都要宣布一份非常之龐大嘅赤字預算。嗱，依一個咧對陳茂波本人嗰個係聲譽啊都有影響嘅，因為咧無論依個係關唔關陳茂波事都好咧，市民當聽到個財政司司長做一份咧咁巨大嘅赤字預算咧。市民自會對公佈嗰個人，即係話編製呢個財政預算嗰個人咧，係有咗負面感覺嘅。咁所以咧就係嗱，陳鄭咁拋個咁高層次或者咁誒宏遠嘅一個咧，就係個方案出嚟咧，某程度上其實咧都令陳茂波咧作為一個可能出現嘅特首候選人咧尷尬。咁而另外啦，林鄭本身寫到咁宏遠啦，咁當然啦，就係、有啲政黨或者咧立法會議員啦，又或者甚至咧見到文匯報中聯辦咧都讚嘅。咁同一時間咧，就係、其他學者咧都會咧就比較正面嘅信息啦。原因就係因為林鄭其實事實上亦都有可能係嚟緊連任特首嘅人啊嘛。咁咧你知啦，香港地咁個個就揾個機會咧去擦痕嘅鞋啦，係咪？咁林鄭事實上咧，你都見到琴日咧喺立法會嗰啲議員咧就笠高帽笠到咧就係啲字眼咧，甚至有人話有血有肉，咁話個施政報告係有血有肉。如果有肉即係話施政報告咧就係好 work 嘅，好行得走嘅，即係話咧好活生生嘅。但實際上就係咧，佢就冇咗咧，就短期同埋嚟緊一年嘅措施。咁即係話咧，嗱林鄭月娥都有反應嘅喎，就是、聽完有血有肉之後咧，佢話自己翻去有諗嘅喎，亦都覺得係有喎，因為咧佢壞啲同事逼啲同事做嘢咧，係逼到牙血都出喎。嗱，依個顯示林鄭月娥咧原來就好型叻嘅，到而家都仲係咁。即係話咧份施政報告咧，佢覺得咧係佢逼啲同事做出嚟嘅。咁即係話咧成件事咧就所有功咧或者歸於佢。
咁呢一個咧就係反映就林鄭月娥咧睇嘅施政報告作為一個咧就係連任嘅一個咧係可能嘅文件。呢個文件咧可能亦都順便咧就令到陳茂波咧尷尬。咁可能呢個就係咧就林鄭做個文件最大嘅目的啦。嗱，成個呢個願景咧，其實睇翻咧就唔係唔係林鄭月娥今次財政施政報告度做嘅。成個願景咧其實就喺2017年開始到2017年咧，包括曾蔭權咧。是曾經很煙符人聲在個香港的 遠景度呢是希望將香港的人口增加到1,000,000人，這個他們那個時候呢那個年代講了很多次了，那就是說呢當時呢估計香港人口大概750,000，就再增加到250,000去到1,000,000人口水平，那個願景呢整個2030年 PASS 就是用這個願景做出來的，這個願景本身呢就是 預定了呢就再興建了900,000個單位，每個單位平均呢就大概2.8人，咁所以咧，成個願景咧，如果完成嘅話咧，就可以增加2,520,000嘅人口。咁就直 exactly 咧，就可以將而家香港嘅750,000人加埋，要新增250,000人口咧，就去到推到咧1,000,000人口啦。個願景大概係咁，粗略係咁講，即係話咧牽涉人口政策嘅。咁而家人口政策冇公布任何改變啦。咁所以林鄭月娥抄個願景內咧，邊商其實咧就有啲好大起功啦。同一時間啦，900,000嘅單位，每個單位咧就係，如果你計一計啦。而家香港喺公屋輪候冊上邊咧嘅家庭輪候人數咧就大概150,000家庭，跟住咧就係個人嘅輪候，即係話咧就係夠18歲而個人嘅輪候咧大概就有咧就係100,000，咁加埋咧總共係250,000，咁另外咧就嚟緊可能每一年咧都會大概50,000個雙程證單程證嘅移民落嚟啦。咁呢一個咧，佢可能需要每一年咧都有幾千嘅單位需要嘅配給俾佢哋嘅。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就會造成咧就係 total 咧香港需要300,000嘅單位。咁而咧每年咧，其實香港有10,000個咧新樓新落成嘅單位成交。咁即係咧10年咧就150,000個啦。咁呢個私樓加埋呢個公屋咧，加埋都係要450,000個單位。咁而家佢起900,000嘅單位咧。其實要多了一半嘅，足足多了450,000嘅單位。咁呢個反映到一樣嘢咧，就係林鄭月娥其實這個願景咧，其實是有多嘅。根本咧就香港，就算你話以後唔使再排隊，而家公屋居屋你一次過俾曬單位佢咧，都係要450,000嘅單位連埋私人樓。咁咧就而家佢係900,000單位，某程度上咧就一個咧完全咧可能冇諗清楚嘅一個願景嚟。嗱，民間咧信報咧今日公布咗個分數啦。咁信報咧每一次施政報告之後咧，喺無論喺董建華年代嚟到而家林鄭，兩董建華年代去曾蔭權，去到梁振英，去到林鄭月娥咧，都有做到一個評分嘅。咁佢訪問咗嘅香港人咧，個總體今次嘅施政報告評分係34.幾分啦。咁咧就我自己都俾35分嘅，即係好接近啦。咁嗱，依個分數係代表咩咧？嗱，依個分數當中咧，今次林鄭月娥依個末期施政報告咧。就比起2019同2020都高分，咁即係話咧，佢事實上施政報告咧，啲市民都覺得佢改善咗，亦都可以反映咧受訪問嘅市民咧其實係理性嘅。咁而跟住咧就睇翻佢而家林鄭月娥施政報告而家今年嘅分數，同埋之前梁振英啦、之前曾蔭權啦，或者董建華施政報告睇咧，原來咧佢係最低分嘅。咁即係話咧，香港市民普遍咧依34.幾分咧。係，其實都係仍然係唔滿意嘅，尤其是香港人見到咧，就算基層都見到咧，林鄭講嘅咧已經講幾十年後嘅事，就唔係講緊咧嚟緊依一年或者咧依兩年要做到嘅工作。咁所以某程度上咧，林鄭嘅報告咧，個施政報告咧，香港市民咧可以咁講係唔收貨。咁同咧就係建制派議員咧，立法會咧嘅議員咧，不斷咧就係擦痕鞋油，即係落痕鞋油去擦咧，係咧讚美咧係完全一回事。明顯地咧，嗱林鄭咧不斷咧就係堅持咧就同行嘅 connected 嘅，咁但係實際上就唔係啦，咁唔係就唔係香港市民咧離棄佢，而係佢離棄香港市民嘅。咁咧就係如果林鄭娥咧喺個公讀施政報告嘅末段啦，或者甚至跟住嘅一啲咧答問大會上邊咧，佢講啲感性嘅説話咧，其實翻轉頭應該佢自己俯身自問，自己究竟做緊乜嘢？我諗喺呢個範疇上邊咧，香港市民無論見到點喊都好咧。都不會覺得咧，就係個心有酸嘅，因為事實上林鄭月娥咧，佢親身做嘅嘢咧，係的確咧，就係令到香港人係好辛苦的。